今次解答佢嘅問題咧，又係同呢個裝修報價有關嘅喎。咁有觀眾咧就去搞裝修啦。咁做家私嘅時候咧，就俾佢揀啦，應該揀呢個生態版飾面啦，定係揀呢個膠版飾面？咁當然啦，生態版會貴啲啦，因為佢技術係新啲，亦都係即係價錢高啲。係咪揀呢一個啊實冇死咧？哦，嗱係嘅，嗱首先咧要答你呢個問題咧，就要知道咧兩者嘅分別啦。嗱，講下生態版嘅好處先。生態版啦，顧名思義啦，佢係對生態好嘅，因為咧佢就冇甲醛味釋放嘅。佢做家私之前咧就係咁啦，封晒六邊咧先至做個家私出嚟。咁所以家私到你單位度咧係冇甲醛味嘅。咁啊膠板咧就有膠板櫃嗰啲黃膠水味啦，咁可能對健康都麻麻地啦。咁啊同埋咧生態板櫃咧就容易做到啲靚嘅圓角，同埋咧內籠係靚色面嘅，同外邊一樣。外邊係咩色？打開個衣櫃入邊咧內籠都咁嘅色。咁啊膠板櫃咧入邊係白色嘅，悶啲啦嚇。咁都係呢一個分別。咁所以咧好合理嘅。生態版咧係貴2成，因為有一啲優點咧，咁所以咧都係近年咧多人嘅選擇嚟嘅。咁但係咁講，膠板咧都仍然有佢存在價值嘅，因為膠板仍然有佢嘅優點咧，生態版咧係俾唔到大家嘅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不如測試下先。嗱，呢個就係生態版嘅飾面啦，呢一塊就係膠版嘅飾面。咁我哋點樣比較佢哋咧？嗱，主要咧就比較佢哋嘅耐磨程度同埋防污嘅程度。我哋試下第一個先。嗱，要去測試佢耐磨咧，就真係一不做二不休。我哋直頭攞把戒刀戒佢，又可以狠狠的戒佢。無疑咧，我哋屋企咧就可能有啲家私凳腳啊，刮落去嗰個生態板或者膠板嘅時候咧，出現花嘅程度有幾多？咁所以咧，開續件事啦，試下生態板先啦。生態板咧，到膠板啦。嗱咁睇起上嚟咧，呢個生態板係真係比較脆弱少少嘅，即係佢係細力戒大力戒咧，都見到有花痕啦已經。咁但係呢個膠板飾面咧，就去到好大力咧，先至開始有花痕。咁摸上去咧，咁仲有啲應該係啲飾面甩出嚟嗰啲白色粉末啊。係啊，你傷咗個面啊，咁所以咧就有啲粉末就出咗嚟。咁嗱，從呢個測試咧睇到咧，生態板咧就的確啦，佢就比木皮咧就都會硬淨啲嘅，佢就去唔到膠板咁硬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正常使用咧，所以廳房家私咧一般都冇咁易花嘅。但係如果係即係粗暴嘅，譬如你真係可能一啲好硬嘅嘢，一個標好利嘅拖埋去，或者凳腳刮上去咧，生態板都會容易花。咁膠板咧就會耐磨度咧就會高好多啦。咁即係話可能係一啲有刀啊，或者一啲有凳腳啊，有啲金屬嘅地方咧，其實即係比較適宜用翻呢個膠板可能好啲嘅。係啊，佢個優點咧就係比較硬淨啲、抗磨啲。咁之後咧就輪到呢個防污㗎啦喎。防污咧，我哋就用一啲好索色嘅 marker 筆去試下咧，就畫上去兩個飾面上邊，去模擬咧究竟廚房嗰啲油漬咧，好難清潔嘅漬咧，究竟喺生態板同埋膠板上面咧嗰個清潔度啊個分別係點樣？咁所以咧就交俾你試試啦。好。平均每一張咧都清咗3-4轉到啦，咁樣而家咧就呢個膠板面咧已經唔係好覺啦嗰個漬，但係咧生態板就都仲有個孔喺度啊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嗰個索色嘅情況啦。因為始終膠板呢個面咧係硬同埋滑身好多，咁生態板咧似木皮啲嘅，係相對有多坑啲啦。咁所以咧係容易食咗啲色落去嘅。咁所以咧無疑廚房嘅時候咧多油煙嘅時候，真係索咗落去咧長年累月咧係的確難清潔啲嘅。所以點解咧？今時今日我都有時同一啲戶主講，你都仍然可以考慮廚房、廁所嘅家私咧，係用翻膠板，因為容易清潔打理同埋防花啲。咁生態板咧做喺廳房度咧就啱晒啦。